好啦，好多謝大家呢繼續收睇呢個頻道啦。咁呢，今次呢會為大家拍晒呢個嘅2013嘅 Part 2嘅。咁呢，我哋呢度第一條呢就係呢指數嘅題目啦。咁指數呢，其實呢係等於嘅味啦。咁所以我哋其實可以代數嘅。咁如果呢你想容易啲揾到個第一次代呢，就揾到啲正確嘅答案嘅話呢，咁你代個可能代啲奇怪啲嘅數落俾個 n 度啦。咁我呢就會揀 n 呢，就代做0.1。咁呢你就唔難撳計數機嘅，將呢條式呢撳咗佢，代個 n 係0.1，撳完之後呢會得出個答案呢係27739.38。咁同樣啦，你將 n 嘅0.1呢代咗落去下面嗰4個答案，譬如 A 呢個答案呢就會係13嘅12.6次，咁就係1027372.1199。咁我唔明，唔係啦。咁再落下面 B 呢 B 呢就會係3嘅15.6次方。咁呢，你就會見到個答案呢，同我哋頭先出現嘅答案呢一樣㗎。咁今次好彩啦，撞第二個就中㗎啦。好啦，呢一年呢，第二條呢就主項變換。主項變換呢，你可以直接做嘅。咁譬如如果你直接做做主項變換啦，咁你就要將呢兩個交叉相乘啦，拆括號執翻啲 y 埋一邊啦。咁如果唔係呢，咁你就可以用呢個方法嘅。咁因為呢度係又係 y 等於啲乜啦，咁其實你可以呢度呢，求其俾個 y 啦，當 y 係5先啦，冇所謂嘅。譬如你代個 y 係5，咁即係呢，左手邊呢就會係4/c 等於6/d。咁你有邊個答案最簡單？c 除乜嘢都要6除乜讀除 d 呢？咁好明顯，如果你將 c 整做4，咁 d 就係6啦。咁呢，你就可以將 c 等於4，d 等於6呢，放翻去呢條式左右相等啦。咁將呢兩個答案呢放翻入去呢條式，4減6負數唔得，都唔係 y 等於5。跟住呢，就6減4係2，咁呢2/10又唔得，即係將呢兩個答案呢倒轉咗佢嘅話呢，咁就應該係2同10倒轉咗呢，就10除2即係5啦。咁即係好明顯個答案應該就會係 D 啦。好啦，我哋呢望下第三條啦。第三條呢，本應呢係做因式分解呢，變做括號乘括號咁樣嘅物體嘅。咁但係咁樣做呢，有啲同學呢會唔識做。咁我哋呢可以用啲咩方法調翻轉呢？就係喺呢度調翻轉啦。我哋呢就展開，就唔做因式分解。咁呢，嗱，如果你睇呢度呢 HL 係正數嚟嘅，咁 HL 呢全部都正㗎，冇特別嘅。咁但係 KL 呢係負數嚟嘅，咁所以呢，但係 L 呢全部都正㗎喎。咁所以我哋就要揾一個呢 K 係要負嘅出嚟啦，負先會乘到個正嘅 L 呢係負 KL 嘅。咁所以呢，呢兩個答案呢就一定錯㗎啦。咁跟住我哋睇下呢度呢兩個答案有啲咩分別啦。咁一個係負 m， 一個係正 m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呢就可以攞呢個數呢出嚟乘落去個 h 度睇下啦。咁 h 乘負 m 即係負 m/h 啦。咁呢度正嘅喎，咁即係呢度呢個答案呢就錯啦，即係 C 係錯嘅。咁所以正確答案呢就會係 D 啦。好啦，去到第四條啦，呢度講呢嗰啲幾多個位啊、有效數字啊、幾多位小數啦。咁呢度呢，就咁睇落去呢，好似呢個啱喎，2位有效數字，因為兩個位嘛，0打後嗰個位呢先開始計，唔0嘅數字開始計，即係兩個位，呢個好似啱喎。咁但係望翻呢度嘅話呢，4係進唔到位嘅，咁所以呢個係錯嘅。再落去呢，3位小數呢度1、2、3、4。呢個呢幾多位小數呢？就係攞緊1、2、3、4個位，所以呢個呢
都係錯嘅。再落去呢，準確至4位有效數字0打後嘅1、2、3、4，呢個 C 好似啱喎。咁啊望翻啦，1、2、3、4進唔到位上嚟，所以呢正確答案呢就會係 C 啦。好啦，去到呢一度，咁呢，第5條呢就係講緊啲不等式啦。咁如果正常方法做一次先啦。咁呢度呢要小心啲啊！呢個呢分數，咁呢分數呢要通分母啦，所以 2x 除2減 x 減1 over 2大過5啦。但係呢一嚿嘢大家要小心喎，因為呢度係減數嚟嘅。咁呢個減呢係會俾晒成嚿嘢一齊減嘅，所以呢係會變咗做 2x 減 x， 即係 x 呢加1除2呢就會大過5嘅。咁所以呢 x 就會大過9啦，或呢 x 呢就會大過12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要做嘅嘢呢就係畫翻條數線啦，有9同12。咁跟住呢，大過就即係指向右邊啦，都係指向右邊啦。咁跟住呢，因為畫嘅關係呢，所以呢，你其實就唔使畫晒，因為呢，你畫咗呢一個就搞掂，因為畫呢就有幾多立幾多嘅。咁所以個正確答案就係大過9啦。咁但係呢，如果你唔係用呢個方法呢，都仲有嘅，就係點呢？我哋呢可以試數嘅，試啲咩數呢？就係呢度啦。嗱，呢度有4個範圍，咁每個範圍呢，我哋都可以揾一個數去試嘅。咁呢就要符合大過9，但又唔係大過10嘅數。咁你求其揾個數啦，譬如9.5啦。咁你又喺下面呢個範圍呢，大過10，但係呢又唔係大過11嘅喎。咁你答邊個數啊？求其揾個數啦，10.5啦，如此類推。咁你可以揾到呢一堆數，求其揾擺落去試啦。咁當你試嘅話呢，記住啦，因為呢你試緊10.5嘅，如果你第一個試10.5呢，咁你已經符合咗 A 嗰個答案㗎啦。咁所以呢，如果你試到呢個啱呢，你又要再試埋 A 嗰個㗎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倒不如呢，就一開頭就試 A 啦，順住落去由細至大咁試啦。如果唔係嘅，你就可以做啲乜呢？你就可以喺呢度呢畫，用到一個咁樣嘅方便啲，就係呢9、10、11、12，咁你呢就可以喺上面呢求其篤幾點啦。咁譬如呢度，咁呢我哋其實呢4個答案呢，就係呢幾個範圍裡面嘅其中一啲點嚟嘅。咁大過9啦，咁就攞9.5啦，大過10嘅話，你攞10.5啦，如此類推。咁你譬如試呢，今次咁好彩呢，9.5擺落去呢，9.5減11呢，負數唔得啦。咁但係畫啊嘛，呢邊得就搞掂㗎啦。9.5減1嘅話呢，就係8.5啦，8.5除2係4.25啦。咁9.5減4.25即係5.25啦，大過5啊。咁所以呢，呢邊符合咗就搞掂啦。所以呢 A 呢個答案呢，就已經搞掂咗㗎啦。咁我哋可以用代數嘅方法嚟做呢條數都得嘅。